喂 ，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嗱，今日咧講下啲乜嘢嘢咧？就係咧呢一支啊28.1.4E 啊，即係咧 Nikon 上一代28mm 嘅鏡王啦。啊，係咪真係講上一代咧？因為咧到而家現在為止咧，都未有一支咧，即係 Z mount 啦，都未有一支咧28mm 咧1.4嘅出現嘅喎。咁啊，而家嘅 Z mount 咧都係28.2.8啦，咁咧就未有一支咧1.4嘅大光圈28mm出現嘅。咁好啦，嗱，講下呢一支鏡嘅少少故事先。嗱，之前咧佢上一代啦，即係呢支鏡嘅上一代咧，就係一支28mm 1.4D 啊。咁呢一支鏡咧，我之前有一條片咧都講過下㗎啦，咁咧都可以 send 翻出嚟俾大家重溫下啦。咁多一支28.1.4D 咧，咁啊真係上咗神台㗎啦，因為嗰一支鏡咧係手磨玻璃啊，即係手磨呢個非球面玻璃啊，咁所以咧每一支鏡咧影出嚟個影像咧都有唔同啊，咁所以咧佢有另外一個名咧叫百變妖啊，咁話咧每一支鏡咧影出嚟嘅嘢咧都有分別嘅，咁咧其實咧好多人話咧呢一支鏡嘅價值咧真係吹捧到咧好高啊，咁喺 eBay 咧都即係成色好啊 mint condition 嘅咧都賣緊過萬㗎啦，嗱12,000啊咁樣啦，13,000都有啊 mint condition， 咁咧。其實咧呢支鏡咧，因為上一代啊嗰支28.1.4咧上晒神台啦，而帶動到咧呢一支鏡咧都係個價值咧都係有翻咁上下啦咁樣樣。咁究竟咧值唔值得咧用翻呢個價錢咧去買翻呢支咧 F mount 嘅金圈咧？咁啊一陣間咧我同大家咧講下究竟佢嗰個影像表現啊，究竟係點樣樣啦？大家值唔值得去買翻啦？咁點解咧又揾翻呢一支鏡咧嚟講咧？咁因為咧上幾個禮拜咧我哋喺個廠家嗰度咧就收到一批咧28mm 1.4E 啊，係全新喎，咁啊呢一批鏡咧，咁啊當然啦，我自己啊梗係留翻一支俾自己玩啦。咁另外咧就好快咧就已經賣晒啦。咁前兩日咧咁佢就話喂，仲有一支你要唔要埋佢啊？咁樣樣，咁我梗係攞埋佢翻嚟啦。咁啊呢一支咧就係最後一支噶啦，因為之前咧即係一批翻嚟咧咁就已經一落鋪咧就已經賣晒啦。講翻呢一支鏡先，咁啊頭先咧都睇到開箱片啦，真係全新未用過啊，咁啊連真係一啲花痕都冇啊，使用痕跡都冇啊，非常之靚仔啊，真係好難得咧，一支全新嘅28咧可以揾到翻嚟啊！我啊梗係Nikon迷啦，咁呢一支鏡咧當然要值得收藏啦，咁我梗係 keep 翻一支啦。好啦，咁應該講下咧呢支鏡個參數啦。嗱，話攞翻張貓紙出嚟先，唔係即係年紀大又唔記得啊。好嗱，而家咧Nikon網站咧其實咧都有呢支鏡擺翻出嚟嘅。咁佢嗰陣時咧就賣緊咧16,980啊！哇，其實都幾貴下嘅喎，16,980喎支鏡係。唔知Nikon而家仲有冇呢支鏡賣嘅咧？咁可能真係佢掛得出嚟，可能真係仲有喎。你睇下先啊，立即購買睇下有冇先嚇。等我入去睇先。嗱，16,980，可能都仲有得賣喎。好啦，嗱睇下啲參數先。咁佢就係11組14片嘅結構啊，3組咧就非球面鏡啦。咁同埋咧呢啲鏡咧就有2片啊，光圈葉咧就9片啦。嗱，納米結晶塗層啊，即係 Nano 啦。嗱，想當年嘅金圈鏡咧，全部都係 Nano 塗層嚟噶啦。最近對焦距離咧就0.28米啊。咁可想而知啦，嗱你28mm啦，咁歪啦，跟住咧去到0.28米啦，全開光圈1.4啦，哇影出嚟個影像咧，一陣間俾你睇下啲相啊，其實都幾得意下噶。其實想當年咧 F mount 咧有6支嘅定焦金圈鏡嘅，分別咧係有24啦、28啦、35啦、58啦同埋105 1.4嘅。咁其中咧28 1.4同埋105 1.4咧都係 E 鏡嚟嘅，咁即係話咧係呢個電磁光圈啊。咁之後嗰啲嗱，例如一支58 1.4啦，咁呢一支咧就係呢個 3D Hi-Fi 嘅概念啦，就做呢支鏡出嚟啦，即係咧3維高保真啊，咁唔係話一啲好 sharp 嘅鏡啦，咁但係咧個立體感咧就非常之高嘅，咁啊嗰支58咧 1.4 支咧，咁我其實咧都好想買嘅，咁我自己本身咧就 keep 住一支24啦、28啦，同埋105 1.4E 啊。
咁講開105 1.4E 咧，之前咧我都有片拍過噶啦。哇！呢一支鏡咧，除咗 Panna 之外咧，就係呢一支鏡咧就人像鏡王啊！到而家個地位咧都動搖唔到噶。咁啊，影出嚟嘅影像咧，立體感非常之高啦，同埋1.4光圈咧，亦都係可用啦，亦都係非常之 sharp 嘅一支鏡啊！散景咧有翻舊散景嗰種感覺啦，咁但係咧亦有翻新鏡嗰種鋭利度啊！嗱，呢支105 1.4E 咧，大家咧都可以喺市場上邊咧可以揾到噶啦，好似都係7、8千蚊到一支啦咁樣樣。好啦，嗱而家咧就睇下佢影出嚟嘅相係點樣樣啊啦。嗱呢一輯相咧就係用一部 D4 去影嘅，咁其實而家買翻部 D4 咧就好平啊。以前啲旗艦機咧而家都係買翻幾千蚊啫，哇真係好抵玩啊！放假啦，同老婆咧就去翻深圳啊，有一個叫做文谷莊園嗰度啊，話呢度咧好多爛尾樓㗎，咁但係咧影出嚟啲風景咧又真係幾靚喎。好啦，嗱睇翻呢啲相啦，咁啊28啊，梗係影下風景㗎啦。哇，你睇下個立體感咧真係非常之高啊！點解我會咁講咧？嗱，你睇下啲光位啦，同埋啲暗位咧，嗰個對比咧都非常之靚啊，同埋咧唔會話揦埋一嚿咁樣樣啊。咁好多人咧都話咧 F Mark 啲 Y 鏡咧嗰啲邊位咧就會散啊。哇！呢支我又唔覺得佢會散喎，非常之結實喎。你睇下，連邊位咧都非常之鋭利喎，中心度啊真係冇得好講啦。我睇下先嚇，呢度係8光圈影啦。咁好多時呢啲舊鏡咧，就算咧你收到係8光圈咧，嗰啲邊位咧都係散嘅，唔關個光圈事啊。但係呢支鏡咧真係冇呢個問題出現啊！哇，非常之鋭利啊！呢支鏡由邊位去到中心咧，真係非常之 sharp 啊！同埋咧，佢影出嚟個顏色咧，我覺得咧都好豐富啊！即係唔係話咧，淨係好似而家啲新鏡咁樣樣啦，得個鋭利度啦，而顏色咧個影唔到佢嗰種厚度出嚟啊，就好薄啊嗰種感覺啊！咁呢一樣嘢咧就係啲舊鏡咧可以發揮到呢個功能啊！你會見到咧。綠色個層次好豐富啦，有淺綠啦，有深綠啦，藍色就非常之靚啦。嗱，講真啦，啲相我真係有去調過下嘅，咁但係咧影出嚟個底咧，即係冇翻咁上下咧，你點調咧都調唔到噶啦。哇！你睇下影出嚟嗰種鮮明度啊，同埋嗰種立體感咧，喺而家啲鏡咧真係好難去做到呢一樣嘢。點解我咁中意用翻上一代嘅 F Mark 啊？嗱，金圈即係金圈啦，咁真係對得住佢嗰個金圈嗰個光環，我覺得係。好，咁啊，影下人啦，係啦，咁啊，嗱，你會見到咧嗰個人像咧都係非常之突出啊，嗰個感覺係。嗱呢一張咧，呢一張咧就係去影翻啊老婆仔啦，咁就睇翻啲花睇下先啦。嗱，2.8光圈去影嘅，分析度非常之高啊！你睇下啲頭髮絲都係清晰可見啊，所有嘅嘢都係。咁其實咧，同翻而家嗰啲 set 鏡咧，我覺得就唔會即係話真係輸蝕得真係非常之犀利啊！我覺得都係不相伯仲嘅啫喎。哇！你睇下呢啲立體度咧，即係好似彈出嚟咁樣樣，好似睇以前我哋玩菲林咧，即係玩正片咧，好似睇一張正片咁樣樣啊！嗰啲陰影啊、過渡位啊，真係非常之靚。所有嘅嘢做得好好。嗱，你睇下啲邊位啊，真係唔會散嘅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幾多啊 ？F10 影嘅。其實呢度影相咧都好靚下，因為好似歐洲咁樣樣啊，同埋咧冇乜人㗎，即係地方又大啦，隨便去影啊，同埋咧佢真係裏邊咧一大紮爛尾樓啦。其實我哋都行過下去裏邊啊，其實啲風景宜人啦，可以大家放假都可以去一去呢度啊。其實咧28mm咧用起上嚟咧係比24mm好用嘅，因為咧28mm咧佢嗰個度咧即係佢嗰個裁剪位咧，同我哋而家手機咧睇出嚟咧係差唔多啊。係即係手機都係28啦咁樣樣，咁所以咧睇得都非常之舒服啊，唔使好似24mm咁咧就會比較去遠一啲啦，或者咧個影人加埋個人落個風景嗰度咧，好似好細粒啊咁樣樣。哇！你睇呢一張相，嗰個樹葉嗰個感覺啦，同埋嗰棵樹咧，我覺得咧，真係個立體感非常之高啊！同埋後邊咧，每一樣嘢咧都係睇得清清楚楚啦。值唔值得去買翻一支上一代嘅 F Mark 28去用咧？咁樣樣，咁我覺得其實第一就係一個情懷啦，第二啦，而家 set 鏡咧，而家 set Mark 啦，亦都未出翻28 1.4呢啲大光圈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。
呢個價錢咧都係值得去買翻一支嘅。呢一部咧就係一部 D4 嚟㗎。其實 D4 16萬像素咧，其實都好夠做噶啦，所有嘢咧都睇得清清楚楚啊！你話唔係我嚟聞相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16萬像素都夠晒啦。OK， 好嗱，咁我哋再睇下全開光圈嘅相咧，咁究竟佢嗰個表現係點樣先？好嗱，呢幾張咧就係全開光圈影噶啦，係一部 Z63 影嘅。嗱呢度咧係啦，顯示 1.4 啦。哇，你睇下呢個立體感咧真係非常之高喎，同埋呢個過渡位咧都好順暢啊，即係由 sharp 位啦去到一個朦嘅位咧，你會過渡得咧好舒服啊，嗰種感覺係即係鏡王，即係鏡王啊！想當年咧，如果真係用16,980蚊買咧，亦都唔係話好差嘅感覺啊，都係值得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啲感覺真係非常之好啊！嗱，其實睇到呢一張相咧，講開又講啊，全開光圈用28mm 影嘅時候咧，個暗角位咧其實都好犀利。但係咧呢個暗角位咧，亦都俾到我咧一種咧好電影感嘅感覺啊！咁好似呢一張相咁樣樣啦，不過暗角位咧其實都幾犀利嘅。但係咧佢俾到一種咧好嗰種氛圍感咧，係而家啲鏡咧又做唔到呢樣嘢啊！咁有啲人就話暗角係一個缺點啦，咁你睇下點樣睇啦？咁其實我覺得咧呢個暗角位咧非常之靚。嗱，嗰種紅色咧可以影到咧，好似徠卡嗰種紅色咁樣樣啦，影到顏色嘅厚度啊，同埋咧啲細節位咧都係非常之高啊。由 1.4 光圈啦，落到去嗰個散景位啦，真係非常之靚啊！你會感覺到咧高光位啦，又唔會點樣爆啦，暗位咧亦都喺翻度啦。哇！呢啲鏡個分析力咧都非常之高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大家咧對於呢支鏡咧有啲咩問題咧，都可以咧喺留言嗰度咧就話翻俾我聽啦。又或者咧，你有呢支鏡嘅時候咧，都可以咧分享下你啲照片出嚟啦。咁啊，呢支始終係一支鏡王啦。咁究竟而家咧我賣緊幾多錢咧？其實咧，我而家咧就賣緊8300蚊。咁其實咧，你會見到咧喺市場上邊咧，一啲二手啦或者閒魚咧都賣緊6、7千蚊嘅。咁呢一支咧真係 mint condition 啊，真係未用過嘅一支鏡啦。所以咧，個價錢咧8300蚊咧都係非常之超值噶啦！如果咧大家咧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咧問翻我啊！嗱，剩翻一支嘅啫，真係冇啦。我自己咧就用緊一支，喺呢啲照片咧其實咧係用緊我嗰支鏡去影嘅，唔係呢支鏡嚟噶吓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吓，拜拜。